係各位網友，繼續石火光中啊！大家睇見我好努力完成呢本書，就係我減咗一條片之後，我可以做更多呢啲嘢。咁呢，我估計講多10零講就完啦。咁我呢就可以出書，成本石火光中啊！呢個就係我好想做到嘅嘢啦。呢個就係即係2本書嘅啫。我剩翻呢生人想出嘅就石火光中同九陰真經。下個禮拜咧，我就開始石火光中，我就開始出翻九陰真經，但要用10蚊 Patreon嚟睇㗎。中秋佳節，梗係要陪屋企人食餐好嘅。食咩好？打邊爐太熱氣，傳統中菜又冇乜新意，日本菜又唔係幾似做節，西餐份量少，成班人食又貴。咦，1000零蚊夠12個人食，仲包送貨。原隻12頭鮑魚同鮑汁花膠桶，韓國大蠔豉，原粒北海道瑤柱，仲有海螺、魚肚、腩仔、貴妃雞，真係一盤咩都有。哇！隻鮑魚好入味，花膠夠厚，腩仔又腍。呢個盤菜真係得喎。究竟邊間買㗎？想知？唔話你哋知住。超貓貓超市中秋月常盤菜，一盤齊料，一家齊人。盤菜一盤好嗱。呢個盤菜又推出啦嚇，有晒最好食嘅嘢㗎啦。呢個8個人1288，12個人1688，咁咧就包括咗送去你嗰度㗎啦。呢個就係好抵嘅。如果你中秋前、中秋當日同埋翌日咧，你要安排送貨，要早啲訂送貨。我哋嘅盤菜係真係全香港最好食。好啦，長篇劇大戰之後咧，其實咧嗰個打完之後係點咧？嗰個收視比啊，係徘徊喺73同36、35、65，好穩定雙方。呢個就係我哋咧已經係企穩咗隻陣腳啦。呢個係嚇咁，於是咧我哋雖然係佔咗30至35啊，但我哋嘅成本咧就只係得無線嘅三分一，所以基本上 operation wise 咧，麗的已經唔蝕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覺得長篇劇咧就TVB 先轉中篇劇，我哋咧亦都係轉中篇劇。長篇劇啊，你有時好尷尬嘅。如果好做到中途覺得唔係好受歡迎，你唔知做唔做到落去好。咁而係咧就係20-30集嘅中篇劇咧個 flexibility 咧就係好大嘅。呢個就係唔係慳錢嘅，其實係更加貴嘅。咁樣咧，你個變陣可以快好多，嗰個戲嗰個 tempo 啊個節奏咧可以快好多。呢個係呢個編劇式篇幅適中，其實已經好多噶啦。即係一個40集嘅呢個劇咧，係可以拍晒成本《紅樓夢》啊，拍得好詳細。你又知道幾大鑊？呢個就係主線集中，周期短，效率高，轉身快。咁我講其中一樣嘢就係武俠劇。我做咗呢個《天蠶變》《天龍訣》胡海爭霸錄之後，已經係180集嘅長篇武俠劇。我哋轉咗中篇武俠劇，中篇武俠劇咧就係亦都有創新嘅嚇，亦都係創新。佢係講呢一個，我係想講一啲用人物帶動人物成長，帶動呢個武功原理嘅呢啲，因為呢個係吸收咗香港一啲功夫劇嗰種味道，嘅，其實係。於是咧就搞呢一個係張三豐，我諗到張三豐。張三豐咧係借用咗金庸嘅《射雕英雄傳》，唔係《射雕英雄傳》，呢一個係《倚天屠龍記》嘅一種講法，亦都係江湖一種傳說。就係張三豐咧，就叫將軍寶。嗱，呢個係金庸作出嚟嘅，少林出身。佢就話佢練咗9樣神功，咁我就冇講佢練9樣神功，而係咧佢係俾人哋冤枉啊，於是咧就下山。呢個就係呢個係，然後咧就向前發展，就係講佢點樣諗到呢一個太極拳嘅。呢個就係2部張三豐。嗱，我解釋俾你聽。第一部1980年太極張三豐，30集。
呢個太極張三豐咧就係麥當雄監製，仲係掛麥當雄監製。咁就係個故事都係蕭若元同埋江龍嚇。我嗰陣時咧就開始掛故事，表示咧係我創作嘅。江龍就係我嘅大弟子。我陣再揾日我再講講我嘅幾個徒弟嘅，應該係第一部成功就再發展咗，就係遊俠張三豐。呢個就係講啲朝廷嘅風雲啊。呢個就係呢部嗱，我講講個卡士先。太極張三豐咧，主要就係將萬梓良。萬梓良咧就好好用啊！嗰陣時係呢個係嗱，呢個就變咗佢中年時期嘅。呢個係米雪啊。呢段結果係因為佢做道士，就係冇同米雪呢一個係結婚啦。呢個就係咁。後來咧就係佢係中年人，佢咧就係少女啦。講呢個戀愛。張國榮係飾演義文太子，即係朱標，牽涉入呢個朝廷嘅恩怨。呢個就係好啦。講三樣嘢嗱，我首先將個主題曲俾大家講下先。主題曲就係盧國沾，就係黎小田作曲，盧國沾作詞，葉振棠唱嘅，就係講個主題嘅。當時嘅武俠劇全部講個主題嘅。風中柳絲舒懶腰，幾點碎飛飄也飄。柳絲好似喺度舒懶腰咁，嗰啲柳絮飄出嚟，邊個能夠擋住好大嘅風呢？點解嗰啲好硬嘅木頭梁木都會被吹斷？柳絮呢，你永遠捉唔到啲柳絮喎，你唔會摧毀到啲柳絮喎，幾大風都。喺世界上邊，於世上也知顛沛沒能料。嗱，呢個又講翻人生態度，傲然笑。呢個世事好多顛沛，冷觀得失感玄妙。喺呢一個咁樣嘅俗世中你就慢慢悟到一啲道理出嚟，係點樣樣？風經雨急自危立，風又好急，雨又好急，你都仲可以企得住喺人世間嘅考驗。講人世，講人生道理，亦都講武功。扁舟也可渡狂潮啊！你攞隻輕舟，個浪都唔會冚得死你。淡然隨遇變招，終於個心入咗平和呢個境界，無心嘅境界，就可以人哋嚟你就點樣拆。雨後紅日千里遙，終於達到光明嘅境界。呢個歌詞我好中意嘅，你想聽下？咁其實呢，我係呢部戲呢，上半集上邊嗰集《太極張三豐》呢，我係講三個武學難題。張三豐落咗山之後咧，遇到三個高手。呢三個高手咧，各有佢嘅強處嘅。第一就係力，即係嗰個人係大力過你嘅，咁你點搞咧？你因為咧，你其實而家我哋明白啦，你要有幾多肌肉，有幾多力咧？人哋大隻過你，你一個萬梓良咁150磅，咁對方250磅係肌肉嘅，即係好大力嘅人。咁你點可以去對付對方嘅力呢？呢個就係第二就係快啊！嗱，快咧係冇得搞嘅，你練都冇得用嘅。我舉個例俾大家睇下。呢個我成日嗰陣時我已經講呢個例。你攞住一張紙，然後咧你想接住佢，你叫人一放，你接唔住啊！我自己梗係接得住啦。但你叫第二個人幫你夾咧，你以為夾咧，夾唔住？點解？我自己因為我心度知道幾時放嘛。點解咧？佢一放啊，你睇到佢放，然後咧就係個腦度啊，視線變咗個腦落指令俾個手指去夾嗰刻咧，一般人要0.2秒。但係有人天生個反應係快嘅，唔需要嘅，佢係可以話李小龍咧去到0.04秒。邊啲人天生係快嘅呢？就係打遊戲機叻嗰啲人呢，一定係天生係快嘅。揸賽車嗰啲人呢，呢個 Formula One 嗰啲人呢，一定係天生反應快嘅。如果咪揸唔掂嘅，當你天生唔係咁快嗰陣時，你點樣可以同人打呢？
第三個難題，如果對方先攻擊你，你可以點樣應付？點解你係遲個人，然後你仲可以應付呢？就係講佢人生嘅遭遇入邊遇到呢三個武功嘅難題，然後喺人生中悟出嗰個道理。首先呢，你力唔夠人嗰陣時呢，你就係唔會同佢正面鬥力嘅。只要你個重心唔喐就得啦。呢個就係呢個平江不肖生就講個關鍵就係個腰，個關鍵太極拳個腰嗰個重心維持喺邊個位置？佢係拱到你而拱唔喐你嘅重心，呢個就係卸力嘅原理。然後點樣四兩撥千斤呢？唔係四兩大過千斤，佢亦都有個重心。你只要擾亂咗佢嘅重心呢，佢就跌啦，破壞佢嘅平衡。呢個就係呢個就係關鍵，判斷到佢嘅重點喺邊，佢嘅重心喺邊度，而係趁住佢嘅動作撥亂咗佢嘅重心。佢快又點呢？你呢就保持，其實呢快慢係乜嘢呢？你保住個呢個係就係外圈同埋內圈嘅問題。點解人哋快你慢過佢都唔使驚？就因為你係喺內圈，你係喺內圈，人哋喺外圈。凡喺外圈呢，個速度快，但係佢個移動距離係長啊，嗰啲動作嘅距離都係遠啊，動作幅度大。內圍防守者嗱，咁我咪擋到你咯，係嘛？你打係咪要好遠啊？只需要小幅轉身而步，呢個係用短路線改變咗個角度咧，唔需要快過對方，會需要嘅動作比對方少。呢個就係以慢勝快，速度快，移動距離長，動作幅度大。控制住個圓心，控制中軸位置，你永遠喐少啲，唔需要大動作。呢個就係第三。乜嘢叫後發先至呢？因為你一攻擊呢個攻擊對方攻擊你，等對方攻擊你，你就即刻閱讀到佢嘅信號，預判咗佢嘅位置，預判咗佢位置同埋下一招嘅位置，於是你就去截斷佢嘅供應鏈。佢一拳打過嚟，你已經知道佢打個頭，於是咁樣夾又打親。於是你係閱讀到佢嘅信號，於是你採取嘅位置佈局呢，係先係截斷咗佢嘅行動。呢個就叫後發先至。你一出手嗰陣時呢，就係已經將你預備點打嘅 signal呢，就俾晒人㗎啦。呢個係。你閱讀咗你只要閱讀到對方嗰個打擊呢，你就可以適當地後發而先至。結果係成功嘅，結果呢係受歡迎嘅。呢兩部戲都係受歡迎嘅。呢個就係好啦。貓山王兵比流年，我哋唔係好多嘅，我哋有100套留咗俾大家，大家快啲嚟訂。呢個係由馬來西亞空運嚟嘅。兵比流年月餅6粒裝嘅，呢個就係用貓山王流年王返，特價328蚊。我哋喺街度批發俾人嘅，全香港嘅同我哋攞嘅啲兵比流年。今年我特登留翻100套俾大家，大家快啲買咗佢。OK。